夠膽賣得88蚊一例啊，肯定唔嘢少，嚟親個個都點佢，點解嘅咧？哇！我已經係第4嚿啦，揀邊嚿好咧？呢嚿啊，呢嚿好似邪惡啲啊，嗬！普遍啊，睇上去佢哋嘅燒鵝咧都唔算話太肥㗎。神店嘅，哇！黃皮喎，幾大粒，真係好大一粒㗎，比以往食到嗰啲都要大㗎。呢啲就係哇，仲甩咗件出嚟添，死啦！我會唔會損壞咗文物嘅咧？弊啦弊啦弊啦！ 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六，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12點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小洲村啊，大學城旁邊嘅小洲村鵝公村啊！我哋嚟食燒鵝今日。咁話説點解會嚟呢度咧？其實係咁嘅。如果有留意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，我今晚係會喺呢度直播嘅。我除咗直播以外咧，我會喺呢度拍攝幾集影片。咁先從鵝公村呢度開始。 叫得鵝公村嘅，梗係食鵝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呢度係冇獨餐牌環節嘅，佢哋咧係直接喺呢度點嘅，即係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去到從化嗰種咧。咁啊，你睇見邊樣啱我，咁就攞邊樣噶啦。另外啊餐廳環境非常之闊落啊。除咗大廳呢度咧，喺對面呢個位置仲會有好多湖邊嘅房間㗎。等陣再同大家過去睇。我哋睇下食啲咩先，行啦，喂！ 嗱，一嚟睇見啦，已經係炆鵝啦，豆豉炆鵝68蚊一例啊，咁啊半隻係136嘅，仲有豆豉鵝啦、原味蒸鵝啦都有。咁啊你想食邊隻咧？嗱，你睇見邊啲靚咪食邊隻咯，係嘛？嗱就有呢個好處啦，你睇啱咪落咯，係咪？嗱就係咁樣喺裏邊睇住你煎緊嗰嚿豆腐。 你睇見，又幾大煲喎，成煲喺度喎，咁你覺得啱咪俾錢啦。師姐姐啊喺度猛咁煎緊豆腐，喂好大煲喎煲豆腐，你睇下，係嘛？嗱就係呢個啦，又係一道咧圖片啊，比實物係要細嘅菜式啦。 嗱，老婆咧就教話，有人教過佢認燒鵝喎，有咩特徵啊？隻腳係短嘅，係嘛？短唔短啊？我隻腳長係燒鵝，係我調轉咗嚟講添。咁呢個究竟算長定係短咧？燒鴨隻腳就長身啲。燒鴨係短。哦。 咁呢個咧就有鵝頭嘅，咁有鵝頭基本上就你睇一睇就知係燒鵝嚟㗎啦。咁至於有啲上到嚟佢冇鵝頭喎，咁啊打個精神啊，呢啲有鵝頭唔使擔心啦。同埋有時候咧其實同個價錢都分得出嘅。咁我哋都知嘅。嗱，仲有呢度係賣主食㗎嚇。嗱，手工嘅河粉咧就係咁種啦，係嘛？真係。咁啲廚師咧就現場做㗎啦，冇花冇假啊。 至於我哋咧就點咗一份河粉啊，見到咁靚喎，係嘛？係炒出嚟嘅，30蚊一例嘅啫，等陣試下啦。咁至於呢個炒牛河，由於我哋琴晚都食過啦，就冇食啦，都係手工做，都係靚嘅。嗱，全部都係要企住嚟睇啊。譬如話呢度有個煎釀豆腐啦，價錢都喺上邊，咁樣嚟獨餐牌係咪好特別咧？咁啊，基本上小菜咧都係呢啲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一啲河鮮海鮮啦。 譬如喺餐牌對面啊，全部都係呢啲魚翅啦。咁啊，你睇中邊樣就揀邊樣啦。咁啊，有啲當然係冰鮮㗎啦，亦屬正常。不過咧，生猛嘅蝦都係有嘅。既然睇過嘢食啦，就同大家睇下環境啦。接落嚟，我哋就睇下佢哋呢度咁靚環境嘅魚翅啊！老婆啱先諗過嘅2個原因冇選擇，第一個咧空調爭啲，第二個咧俾多1個人嘅茶位。咁我話俾多1個人茶位問題唔係好大嘅，環境好啊嘛。咁但係考慮到冇空調真係好難頂喎，咁啊所以坐翻大廳嘅啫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度啊，係咪環境好正咧？而且咧，大家睇見呢個地方會唔會就係佢哋養住啲魚嘅地方咧？
佢哋呢個餐廳咧係11點鐘開始營業㗎，咁我哋係12點鐘過到嚟，其實咧已經差唔多冇位㗎啦，所以咧一定要早啊，因為今朝啊落咗少少雨，咁啊我哋係晏咗出門口，好在嚟到都有位嘅。不過勝在咧餐廳環境真係實在夠大啊，所以多啲人嚟都冇問題咯。如果係秋涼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啲位就一定最搶手，俾多個茶位咪俾多個茶位咯。好，風景就同大家睇完啦。話咁快咧，個燒鵝已經送咗上嚟咯，夠膽賣得88蚊一例啊，肯定唔嘢少。嚟親個個都點佢，點解嘅咧？厚啲肉係嘛？咁同埋咧皮下嘅脂肪咧，嗱似似地我哋上次食過萬年燒鵝嗰度，嗱自從上次食過我就識啦。但凡一啲叻嘅師傅啊，下邊始終都會有呢種肥膏㗎嘛，係咪？咁啊好技術師傅咧就可以切得到出嚟嘅，呢個就達到呢種標準啦。嗱，譬如呢一嚿咁啊，係咪？下邊咧冇話好多肥膏啊，就咁擺住喺上邊嘅啫。呢嚿咧係我㗎啦。好，先試嚿又皮又肉嘅先，再唔夾咧呢嚿就唔係我㗎啦。同埋啊，佢哋都係有配酸梅醬嘅，但係咧我就想先試下原味。我食過最美味嘅燒鵝啊，拍咗影片啊，當然就係萬年燒鵝啦，差唔多啦，已經係差唔多咁嘅水準啦。佢咧係冇我哋上次去萬年食到嗰啲咁肥嘅，但係睇上去呢部分咧就會更脆啲咯。更脆之後咧，既你又可以食得到燒鵝嗰種 juicy 嘅感覺，一啖咬落嚟，然之後喺個口裏邊爆汁嗰種感覺啊，咁又唔會太油膩喎，真係好正。話唔得賣88蚊啦，我又再講多次。食完第二嚿啦，果然好正。喺食緊嘅時候咧，豆腐煲嚟咗，不過我唔等啦，再試埋呢嚿。呢嚿你大家睇睇，係咪好似燒燶咗咁啊？咪就係呢種狀態咯，係嘛？件一樣㗎，唔係㗎。死啦！我今次食完燒鵝之後咧，唔知幾時先至再敢去食燒鵝啊！哇！我已經係第4嚿啦，揀邊嚿好咧？呢嚿啊，呢嚿好似邪惡啲啊，普遍啊，睇上去佢哋嘅燒鵝咧，都唔算話太肥㗎，係咪？而家啲人提倡健康又唔敢食咁多肥啊嘛。不過咧，我都係淺嘗即可嘅啫。呢件咁肥膩嘅咧，點埋少少酸梅醬，然之後咧成件揼落口中，咁就得㗎啦。哇，骨都冇喎呢嚿，好白飯。另外咧，雖然我哋點咗好多餸啊，但係咧都係要碗白飯中和一下好味啲嘅。燒鵝就試過啦，再嚟試下呢個煎豆腐啊！呢個幾好，筷子工都冇用啦，就要攞羹筆嘅。哎呀，俾我筆到散晒添。跟住咧，再攞少少豆腐汁淋落個飯面。有啲餐廳咧，佢哋做呢道菜式啊，係會擺啲酸菜喺下邊嘅，但係我咧就唔係太喜歡啦。呢度咧似乎好似都有少少，好少，有啲咧係下邊全部都係酸菜嚟啊。豆腐咧就有豆腐味，豆腐有豆腐味好緊要啊。有啲可能打得耐咗啲啊，又或者有啲係喺好遠地方運過嚟啊，又或者用料唔係太靚嘅咧，就冇咁有豆腐味嘅，或者啲黃豆未必係落咁多喎。咁第二個豆腐咧就係食滑嘅，佢呢度咧作為一個煎豆腐啊都算可以，因為有時候啲煎豆腐咧，如果你揀得嗰啲太滑嘅咧，好容易散㗎。咁佢呢度咧還好嚇，大家睇下係咪？我都夾咗咁耐，講咗咁耐啦，都仲未散開。有啲豆腐煲咧，佢哋啊仲會中意落一啲黃豆喺下邊㗎，墊高佢啊嘛，係嘛？呢度又冇㗎噃。我哋呢個炒河粉又到咗啦，真係有5隻色㗎喎嗱，加埋雞蛋咧係有5隻色嘅。咁啊應該係有菠菜味啦、原味啦、
同埋仲有咩啊？雞蛋就黃色，芝麻味啊！哇，咁啊真係啱先擺嗰度咧，好鬼靚嘅。咁啊攞上嚟都唔係話輸蝕咗好多，不過就啱先睇上去就好睇啲。不過咧都係睇見紅色呢部分咧就真係唔知係咩味道啦嚇。咁啊白色呢個就原味啦。嗱暫時睇嚟咋嚇，可能佢加咗嗰啲蔬菜嘅味落去啊，感覺上冇琴晚見到嗰種河粉咁韌嘅嚇，但係咪手工咧？肯定係，因為啱先睇見人哋喺裏邊做啦，係嘛？好嗱，我啊試過味道啦。通常咧，我哋就唔會話琴晚食完嗰樣嘢，今晚又嚟嘅。咁但係見到呢個河粉真係咁特別，所以我哋先點嘅啫。感覺上咧，冇琴晚食到佢咁煙韌，但係咧好似薄啲，比琴晚食到嗰種。咁另外咧，至於鑊氣方面咧，我覺得琴晚會好啲，但係味道調味方面咧，就呢度好啲，因為點解啫？夠豐富啊嘛，樣味道都有。最後就係呢一道甜品，因為個女有嚟，所以咧喺佢要求之下咧，我哋就點咗呢個叫做木瓜奶凍啊！如果我哋兩個人嚟咧，我諗應該唔會點呢度咯。哇！上邊呢個係椰子定係奶咧？試先啊喂！呢個椰漿類似啫喱咁係嘛？哇！好滑喎，我睇到。椰漿啊！嗱，上邊呢個咧係椰漿嚟嘅，椰漿糕啊！有時咧去食嗰啲餐廳裏邊話有我馬來西亞甜品喎，咁似啲嗰種感覺啦嚇，嗰種椰汁嗰種味咧，椰子嗰種味咧非常香甜，而且呢個木瓜睇上去都幾靚喎。要一齊咬㗎嚇！因為上面嗰浸偏甜，你木瓜咧其實甜度唔係好夠啊，一齊咬好食好多。唔係啊，木瓜夠甜啦，夠甜喎木瓜。Hello， 我哋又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我覺得梗係燒鵝最精彩啦，最終埋單203蚊，有少量打包嘅。咁啊食完燒鵝，我哋咁啱嚟到小洲村呢度買水果啦，梗係。啱先我哋喺停車嗰度咧已經發現咗好多黃皮可以摘㗎啦。咁呢度係仲勁，哇！又荔枝又成咁樣，呢度叫做小洲水果市場啊。哦，嗱呢個唔使啦，我戴咗牙套我食唔到啊。好腍喎！我知啊，我咬唔到啊。你買佢啊嘛。但係咧，嗱，妃子笑我識分啦。妃子笑咧係有少少綠色先至係佢哋嘅妃子笑嘅認佢嘅標準嚟嘅，有少少紅就唔好以為有啲青唔熟啊，唔係嘅。呢棟咧就16蚊嘅龍眼一斤。神甜嘅。哇！黃皮喎，幾大粒，真係好大一粒㗎，比以往食到嗰啲都要大㗎。大細都唔緊要，軟就得嘅，軟立就得嘅啦。嗱，呢啲軟立都係好啦。呢隻係咩啊？石碟嚟㗎，唔石碟。買咗2斤水果，哇！今年啲水果超貴，因為落得雨水多啊。農民伯伯話落得雨水多咧冇貨，咁啊自然貴㗎啦，係嘛？哦。買咗1斤黃皮係嘛，1斤石劫龍眼，大家估下幾錢？一份使咗19蚊，一份使咗18蚊，就係咁嘅價錢啦。靚就都係靚嘅，但係貴又真係貴咯。啱先見到嗰個荔枝啊，啱先俾大家睇下嗰個咧，妃子笑啊，40蚊1斤。接落嚟嘅環節係咁嘅，既然我哋嚟得小洲村買水果，又點可以唔去小洲村裏邊行下呢？大概4-5年前到啦，成日同個老婆同個女嚟嘅。當時仲要係坐公交車慢慢摁嗰種啊！哇，真係夠晒皮。咁啊，而家就好彩啲，我哋揸車過嚟，喺市區揸車過嚟，大概係1個鐘頭有找啦。喺白雲賓館嗰邊揸過嚟1個鐘頭有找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呢，細聲話俾大家聽，以前好玩啲嚇，咁大家就明啦。嗱，喺呢度呢，亦都係有好多嘢食啊！除咗啱先嘅食鵝之外，3杯鵝58蚊，脆皮燒雞48啫喎，吊燒排骨吸引喎，38蚊咋。喺水果市場行咗無耐，我哋就嚟到小洲村啦。咁喺呢度附近呢，係可以有好多餐廳㗎。啱先我哋都經過啦，譬如話啲農家菜啦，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咁如果大家唔太喜歡話食鵝公村嗰啲喎，
想試下啲地道啲嘅，亦都可以嚟呢度。咁至於我右手邊咧，就係小洲村啦。嗱，小洲村咧以前就叫瀛洲啊。咁從元代開始咧就有村落噶啦。到明朝嘅時候啊，有一班姓簡嘅人啊，喺河南省咧就遷移到呢度嘅。咁佢哋呢度咧格局係好特別，係好似周莊咁噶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周莊咧？即係好似一個水鄉咁嘅格局。而且咧，據說呢度仲有一間蠔殼屋啊，係體驗咗我哋嶺南好有特色嘅建築文化。只要喺我右手邊咧，就係剛才所講嘅簡姓祠堂啦。嗱，就係呢度啦，就係佢哋簡氏宗祠，亦都係剛才所提及過嘅。由明朝嘅時候遷移到嚟呢度居住嘅簡氏咯，咁當然啦，祠堂係關咗門嘅。咁依家簡氏宗祠咧就變咗一個做核酸嘅地方啦。咁我哋今日又唔係嚟做核酸，而且佢哋未開放喎。可能到晏晝係真係會開放嘅，因為見到咧寫好晒貼啊。然之後，我哋依家咧就去嘗試揾下蠔殼屋。話說咧，早排我就嚟過一次嘅，當時睇見咧就水質比較一般，但係今日嚟到見到咧靚咗好多喎。呢度仲有棵番鬼葡萄樹啊！係喎，嗱，大家睇下嚇，佢啲顏色咧係特別紅噶，你睇下幾多，但係味道咧就偏淡咯。哇，猛咁有果跌落嚟，我都係唔好行啦。掉翻落去個涌度餵魚啦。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剛才我哋見到嗰種番鬼葡萄樹咧，佢一定係要生喺水邊嘅，咁就講明咗啊！佢哋小洲村呢度咧，因水而生，因水而發展啊！嗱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又發現一個祠堂啦。呢度係東祠公祠，亦都係一個簡氏嘅公祠嚟嘅。哇！我哋嚟到以前咧，最旺嗰個地方啊，喺度有炒螺啦，又有賣棉花糖啦，各種小食嘅。咁但係依家咧就揾唔到喎。咁可能咧，因為嗰啲燒烤場咧冇咗。以前咧喺隔離啊，磨公村隔離咧係有個好大燒烤場㗎。咁所以當時咧呢度係好熱鬧，啲人燒完烤過嚟呢度再行下玩下啊嘛。就正如剛才我哋去過賣水果市場嗰度咧，冇乜人㗎咋，真係。咁有好處嘅，比以前安靜咗好多咯。最後我哋去呢個蠔殼屋啊！你喺前邊啊，前邊就見到個蠔殼屋啊，係嘛？佢個牆外邊全部都係蠔殼嚟嘅，快啲過去睇睇先。如果去到珠海會見得多啲嘅，係啊，都幾密嘅。喺廣州咧，確實佢哋呢度離海係遠啲嘅，都有，但係冇咁多。哇！嗱，呢啲就係哇，仲甩咗件出嚟添，死啦！我會唔會損壞咗文物嘅咧？弊啦！原來呢個蠔殼屋咧係清代嘅建築物嚟㗎，咁用啲黃泥咧猜埋嗰啲蠔殼就擺喺度啦。有咩好處啊？冬暖夏涼啊！咁而家呢間屋咧就唔係公家嘅，係私人屋嚟嘅。哇！一隻隻咁樣喺度淋你都幾好嗱，各位觀眾，今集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。我哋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。